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Mountain Yan Channel 富國島4日3夜精彩遊，陽光、白沙、碧海、藍天，刺激水上樂園暢玩，接吻之橋定情拍照，日落小鎮夕陽對話，最終海之吻燈光 show 引爆視覺效果。呢場混搭冒險、浪漫同美食嘅島嶼日記，下一幕更精彩。Good morning， 我哋咧今日透過 Klook book 咗跳島遊去3個島，而家大概係8點零鐘嘅時間咧，司機已經過嚟接我哋啦。出發今日嘅行程去3個島，一個 Broom Island 金吉島同埋雲退島，跟住食個午餐，4點半返酒店。好，我哋而家嚟到富國島嘅南島，呢度咧有好靚嘅大自然景色同埋沙灘、海島。而家跟住前面嘅 tour guide 向前進發先。我哋嘅團友們啊，今日坐9號船上船啦。好，我哋出發啦。而家好似陽光咧不是非常猛烈，但係咧其實富國島嘅紫外線啊係好勁嘅，就算陰天咧都記得要搽防曬喎。呢個角度望過去，仲見到尋日嘅纜車。差唔多到達第一個小島啦，大家開始着救生衣同埋準備攞啲浮潛用具，全部都係包埋嘅。團友們都着好綠色嘅救生衣啊！我老豆第一次浮潛，記錄下。我哋到達第一個浮潛嘅地方啦，啲水好似都幾清喎。好，我準備玩水啦。好，我哋上水啦。頭先水底下邊咧好多珊瑚，同埋咧啲珊瑚啊好大棵好靚。雖然冇陽光，爭少少，但係都 OK 嘅，唔錯嘅。呢個 Klook book 嘅遊船河咧，其實包埋午餐嘅。不過我哋就額外自己加咗35萬盾咧，買咗一份海螺嚟試，可以加錢食海鮮喎。有呢啲最新鮮撈上嚟嘅係35萬港紙100蚊到啦，可以試下。哇，好香啊！勁新鮮嘅味道，個薑味都非常之清新。我偷雞我唔客氣啦，我試下先，試下呢款特色嘅尖尖螺先。勁完整咯，睇下，非常鮮味，非常鮮味。試埋另外一款，呢款貝殼咧，平時咧我哋如果喺啲貝殼市場啊、海邊啊就會見到啦，從來未食過佢嘅肉係點嘅，試下先。哇，感覺有啲似鮑魚嘅厚度啊！哇，扁，巨大隻呢個，試下先。味道不得了，試咗2隻，呢隻好好食，三角形嘅螺，未試過嘅，尖尖錐形嘅，咁樣撩出嚟啦。斷咗啦。試下好味先，仲可以點埋佢呢個 sauce。勁 Q 勁彈勁爽，估唔到有3個螺，口感係咁好食嘅，好正，好食啊！推薦，如果嚟呢個船 P 入船河，記得自己額外俾多35萬盾食呢個螺。而家準備出發去第2個海島。而家我哋落船去第2個島食午餐。呢度冇酒店立嘅，因為佢可以借俾啲住客。哇！搖下拍到。我哋今次就係跟呢個 local 團 John's Tours， 我哋會喺呢個沙灘度食午餐，跟住咧就仲可以喺沙灘度曬下太陽啊，超一陣間嘅。好似賣相幾吸引喎！睇呢個湯先，菜肉湯，哇，好似幾豐富喎！團餐嚟講，算係唔錯㗎啦。試下呢個咩先？菠蘿魷魚菠蘿 ，OK 嘅，不太差。仲有呢個好似係魚嘅物體，地道風格啦。好，我唔客氣啦，開餐啦。水上啲骨。味道係正常嘅，
因為咧聽過啲人講咧，跟 Klook 食佢嘅免費午餐好似麻麻地，但係其實我覺得可以接受咯，唔好要求太高，食飽唔夠食可以自己再出去再買嘢食。哇！原來仲有新鮮嘅貝殼類啊！我試下呢個貝殼先，喂冇乜味嘅，加咗少少嘅 nut 喺上面之後，其實佢都冇乜味，好清新嘅感覺，但佢係活嘅。試下呢個菜先，個菜好好食，可能我哋個咁好食嘅菜。咁呢個 Klook 嘅套票咧，其實只係100幾，唔使200蚊，跟住咧包3個島，仲要有一餐飯食，其實算係唔錯，推薦。食完嘢仲可以俾6萬盾，大概20蚊，買一杯呢個 ice 嘅 fresh coconut juice。好甜好甜。食完嘢咧就會有啲自由活動嘅時間，可以喺度例如曬下太陽啊、落下水啊、玩下水啊、踩下沙啊，咁都幾好嘅。按妹啊，當千秋，哇！來多個，呢度咧其實仲有啲付費嘅活動嘅，可以因人而異啦，自己選擇想玩嘅嘢。咁有人玩嗰啲嘅衝浪啦，有人玩嗰啲喺飛天上面拖你上去飛上去啦。去完個沙灘，仲可以翻船嘅船頂度繼續曬太陽。而家出發去第3個小島，繼續浮潛啦。有少少落雨，不過導遊話水底下邊嘅珊瑚仲係非常清晰可見，落去睇下先。好，我哋又到啦，再着好呢個救生衣，第2次浮潛。哇！我啱啱玩完第2個浮潛，呢度嘅珊瑚咧勁大粒，巨 B size， 好靚。魚咧就唔係好大嘅，但係咧整體個感覺都係非常之清，所以係值得推薦過嚟遊一遊睇一睇。呢個跳島遊係一個開心嘅旅程，好似我哋平時喺西貢遊船河咁樣，幾 chill。今晚揀咗間喺酒店附近嘅餐廳食飯，晚餐時間嚟到呢間叫做 Nature 嘅 Fusion 餐廳。喺酒店咧步行過嚟，大概2分鐘到就可以到達啦，好似非常美麗噃。哇 ，Hello， 哇，好靚喎！呢度有室內同埋室外嘅空間，室內咧就喺樓下，室外咧就喺樓上。哇，餐廳好靚咁喎！好，上嚟頂層 outdoor 嘅空間睇下先。樓上 outdoor 嘅空間咧都唔錯啊，有啲海風吹過嚟，其實都幾舒服嘅。咁浪漫嘅，因為我哋有大有細，所以咧諗下都係睇翻室內有冷氣嘅空間食飯，好似他條。呢間餐廳嘅裝修咧，喺富國島嚟講咧，都算係一間比較靚同埋係屬於小清新嘅餐廳。整體感覺咧係唔錯嘅，好舒服嘅。係啊，餐牌先。乾杯！哇，佢呢個包咧焗得幾優妙啊，內鬆外脆，好食。山虎蝦 salad 啊，哇，好似好正喎！試下呢個虎蝦 salad 先，落口咧係非常之清新，好淡味嘅，所以一定要撈埋佢哋嗰個嘅番茄 sauce 先會好味嘅，清清地。我覺得個蝦可以再凍一凍，好似仲正。呢個係 fish and chips 啊，好似好正。試下呢個 fish and chips 個魚先。哇，可以啊！正啊！新鮮魚攞去炸，同埋就喺英國食嗰啲 fish and chips 咧，非常之唔同。呢個好食，呢個推薦，呢個真係推薦。哇！嗌咗份珍寶烤虎蝦，哇！巨 B 啊，吸引喎，仲要好似好多汁咁啊！試下先，巨 B 虎蝦。嗰啲肉呢度好似都啖肉，同埋咧佢落咗少少茄汁嘅蔬菜上邊咧，
仲甜甜地添，同埋烤到啱啱好，中間咧又唔會太硬。出色喎呢間餐廳，必點嘅 octopus， 哇，好似 so yummy 喎！我哋點揾到呢間餐廳咧？我哋就係想去 Google 度 search 一間 fine dining 啲嘅餐廳，跟住咁啱發現咧喺酒店附近就已經有呢間，係好多人推薦嘅。跟住我喺佢哋嘅 IG 度咧，仲見到呢個嘅 octopus， 所以即刻嗌翻嚟試下。煮得好好食，中間好腍，同埋好大陣嘅海水味，唔知點解。每一碟大概港紙係100蚊左右啦。仲嗌咗個 mussel， 哇，好似好正喎！我好中意食 mussel 啊。mussel 超正，勁鮮啊！同埋個汁係煮得好好食，佢哋個個都話呢餐好食。呢個係 fresh catch of the day， 俾我睇咗張圖係唔知咩魚嚟嘅。仲嗌咗 half chicken 喺富國島冇乜點食雞肉嘅。好，等我試埋呢個雞肉先。雞嘅味道係 OK 嘅，經常做運動嘅雞，啲肉係紮實啲，但係呢個味道真係做得幾好，都係好食㗎。同埋我中意食雞胸 muscle， 仲嗌咗個 T-bone 牛肉嘅，雖然我唔食，不過爸爸媽媽應該好中意啦，好香喎！哇，呢個好似好正喎 ，uni pasta。佢哋話呢個 uni pasta 蘇音魚喎，試下先，真係有 uni 喺度㗎。幾正喎，酸酸咪咪，跟住咧 uni 咧係有鮮味嘅，幾好 ，OK 好食嘅。仲嗌咗個蟹肉 pasta， 哇！呢個都好似好正喎，搞中間個蛋先，哇！勁中意佢呢個手工 pasta 啦，個 shape 幾靚，試下先。呢個仲好食，我覺得呢個好食過 uni， 因為咧佢加少少辣落去，都係呢個 pasta 咧煮出嚟咧個硬度咧係啱啱好，我中意食硬少少嘅 pasta。uni 嗰個 pasta 咧就腍咗少少嘅。甜品就有個雪巴，佢係加咗 passion fruit 同埋 Earl Grey tea， 酸咪咪勁酸勁 refreshing。咁你冇得揀。食咗咁多嘢，埋單係600幾萬越南盾，即係港幣大概2000蚊。食完嘢仲可以嚟到酒店附近嘅富國中心食個甜品先。嚟到呢間 Green Natural Cafe， 好似好靚噃。入去室內冷氣房坐下先，哇，好豐富喎！試下呢個雪糕先，好似好正喎，哇！熱辣辣嘅天氣喎，就食雪糕真係好正。有呢啲椰脆脆，最愛嘅 coconut coffee， day 飲。哇 so far 呢幾日飲過呢杯係最正嘅。Cheers， so good。夜晚食飽飯，如果意猶未盡嘅話，仲可以去間 beach bar 度飲杯嘢。嚟到長灘嘅 Oxen Beach Bar and Club， 呢度嘅入場費係8萬盾啊！好，入到嚟啦，大家好似好超喎，可以篤波仔添。等我又嗌翻杯 Long Island Iced Tea 先。好，買完我杯嘢啦，啲人咧就係咁樣圍住坐咗喺度啦，全部嘅人咧都咁樣坐住望住個海灘，跟住咧佢呢度中間咧有個台仔喎，因為10點鐘嘅時候就會有個 fire dance 啦。因為咧我遲咗嚟啊，所以咧已經冇位坐啦，呢度勁多人咧喺後邊度坐咯，我係踎喺度嘅咋。哇，好勁啊！好勁啊！好精彩啊！哇，好緊張啊！非常精彩，飲杯！哇，佢哋仲會落嚟同啲觀眾玩火啊！哇，好熱啊！哇，風火輪啊！哇，好神奇啊！Oh
my god！ 真係非常之精彩。如果大家嚟到富國島呢個地方，係值得嚟睇一睇佢嘅焰火表演，玩火玩到出神入化。Cheers！Good morning！ 玩咗2日南島同埋中部，今日我哋出發去北島，而家去緊動物園。哇，正！我哋而家喺個舊機場嘅跑道上邊飛馳啊！好，坐咗大概35分鐘嘅車程，我哋嚟到 Safari 動物園，一齊睇野生動物。睇一個地圖先，哇，勁大喎呢個樂園！我嘅目標就係長頸鹿。呢個 Safari 其實幾適合一家大細過嚟，特別係有小朋友的話，可以介紹啲唔同種類嘅動物俾佢哋認識。哇！呢個區域可以近距離見到啲動物喎。哇！好得意啊！呢個區域好多羊咩咩喺度，你係可以摸佢哋嘅喎。嗱，好鞋啊啲毛，好似追完頭咧幾廿日冇洗過頭咁樣，搞笑喎！一堆羊 BB 喺度，呢度仲有好多隻喎。Hello，Hi，Hen，哇！呢個區域仲有 BB 獅子，第一次見 ，size 同我隻 Carlis 差唔多啊。Hi，唔好驚我哋咯。呢啲係野豬 BB 啊！園區仲有觀光車，可以坐住呢啲觀光車沿途遊覽園區。我哋就揀咗徒步行啊，因為咧頭先呢啲嘅觀光車咧，佢係點到點嘅，我哋就諗住睇多少少動物，所以就自己徒步行。淨係睇猩猩、馬騮都好多品種。哇！咗喺度，哇！好勁，跳下，哇！真係喺度跳喎。另外一隻，哇！空中飛人 feel 啊！哇！呢隻猩猩好好笑，喺度擺 pose。喂 ，hello， 喂，佢伸隻手出嚟，係咪想要嘢食？一定係啦，勁好笑咯！佢伸住隻手出嚟，就想攞嘢食。OK， 輕輕，嗱，翹埋啦，而家佢聰明，佢知呢度等嘢食咯。仲有曬駱駝，真係喺度曬太陽㗎。有個黑熊區域喺度乘涼唞緊氣，感覺佢好似幾友善喎。呢度有個天鵝湖啊，前面見到嘅係黑天鵝，遠處望過去仲有少少白天鵝喎。哇！正係有土著跳舞、打鼓。我哋去 Safari Park。去 Safari 咧，可以喺呢度排隊坐佢哋免費嘅觀光車，進入野生動物園區啊！啱啱入咗個鐵閘，左手邊見到一啲梅花鹿啊！哇，好多梅花鹿喎，全部都係獅子嘅食物，哈哈哈！每次觀光車都會穿過唔同嘅鐵閘啊，進入唔同嘅區域。進入獅子區域，驚喜喎！好多隻獅子喺度瞓懶覺。哇！大獅子喎，感覺好似我隻腳喺度乘涼唞氣咁。哇！進入另外一個區域嘅犀牛啊！哇！好近！哇！好近啊！哇！呢度見到啲斑馬喎。哦，見唔見長頸鹿啊？喺度食緊草。我哋陣間會去個長頸鹿餐廳餵下長頸鹿先。哇！呢個園區超正咯，坐住呢個觀光巴士，有冷氣嘅，氹返去睇唔同種類嘅野生動物，大開眼界。原本咧對呢個動物園咧係冇乜期望嘅，點知成個行程裏邊呢個係超出預期地好睇。特別咧係入去 Safari 個園區裏邊嘅時候，原來個空間啊係好大。頭先有隻巨大嘅犀牛經過架巴士嚇親我，但係正嘅，值得推薦。呢度有間好著名嘅網紅長頸鹿餐廳，可以入去食嘢，同時間同啲長頸鹿互動啊！哇！呢個餐廳幾大下喎，主要以快餐為主。哇！個人就喺呢度餵長頸鹿，可以買呢啲蘿蔔俾佢食，好得意喎！哇！kiss
kiss 啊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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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iss。呢就係長頸鹿嘅食物啦，40萬即係港紙10零蚊，餵下佢哋。好好笑！哇，同長頸鹿嘅互動咧，真係超過癮。基本上咧，你只要俾少少食物佢咧，佢一定會衝過嚟，你可以擺個頭度啦，擺個嘴度同佢 kiss 都得，好好玩。Safari 咧係鄰近富國大世界，呢度仲有專車咧可以免費穿梭過去。好，落車啦！呢度有啲大啊，要慢慢入翻去佢個入口位先。嚟到 Grand World 富國大世界，啲人話呢個係一個越南版嘅威尼斯。哇，好靚喎！呢個係 Grand World 嘅地圖啊！入到嚟就俾呢啲色彩豐富嘅建築所吸引啊！哇，呢個艇仔勁似威尼斯咯！哇，真係幾美麗下喎！我哋咧就揀咗晏晝過嚟呢個富國大世界。其實好多人咧係夜晚先過嚟嘅，因為夜晚咧仲有啲表演可以睇。到此一遊，打張卡。我哋而家去揾間餐廳食午餐先。Come 啦，富國，冷氣啊，冷氣啊，冷氣啊，好似幾好坐咁。行咗一日動物園，身水身汗。而家我哋分咗2 team。細細妹咧，佢就去咗帶小朋友玩遊樂場，我哋就休息下喺呢個富國大世界揾間餐廳食下嘢，輕逛下，陣間睇下再做啲咩啦。睇下 menu 先，呢度有個富國啤酒喎，試下先，哇，都唔錯喎。巨 B size 海鮮炒麵，呢個炒麵咧幾正喎，有白色嘅西蘭花，有蝦，同埋仲有魷魚，有正嘅，味道都唔錯 ，OK 嘅。發現咧喺富國島食嘢，如果餐餐都係食越南嘢咧，係真係有啲厭。喺香港咧，可能幾個月先食一次，不過算啦，食埋呢餐。今晚我要食西餐。哇！呢個正喎，呢個係豬肉串燒，仲配套咗米卷同埋芒果加菜包住嚟食。首先咧就打開呢個米卷啦，哇！包到咁靚嘅。OK，呢個硬卷硬掘掘咁樣嘅，點開啊？好，咁樣嘅，勁好似係膠咁樣啦呢個。跟住咧就將啲菜攞一份芒果啦。跟住有啲 cucumber 啦，跟住有啲唔同種類嘅粵式葉啦。因為呢度啲人好中意食 herbs 嘅，搣少少落去，擺落去啦，有菜啦，跟住成條咁樣噏落去。跟住我就決定咁樣捲，跟住之後嘩聲，再添少少呢個嘅花生醬，飲下嚟食下先。哇，好有正喎！即時試下先。呢個嘅米卷唔覺意 overlap 咗佢，變成3層，好硬，但味道 OK 嘅。有時食嘢咧，透過自己嘅辛勞咧，付出過，同啲食物互動過之後咧，就算唔好食嘅，你都會覺得佢特別好食。仲嗌咗個粵式前菜拼盤，裏邊有春卷啦、烤過嘅豬肉啦，同埋呢個似係雜肉，試下先，try 呢個先。個餅嚟原來係好食。4個人嘅份量食咗越南盾60幾萬，即係港幣200零蚊。呢度有個 Teddy Bear 嘅 museum 啊，付費項目，有興趣可以入去參觀。行到有啲熱啊，決定揾個地方坐低飲杯嘢。入去呢間 Teddy Bear 嘅 Cafe and Gift Shop 睇睇先。哇，好正啊，冷氣啊！極之需要啊！哇，好搞笑喎！熊仔嘅 barista， 海量嘅手信啊！如果中意紅公仔，可以喺度買翻隻翻屋企。Hello， 好，我哋坐落嚟攤頭下飲杯咖啡先。哦，都唔錯。本來諗住嗌 coconut coffee， 但係我已經飲咗幾日啦 ，fat 啊，所以飲翻齋啡算。哇！呢度仲有個好靚嘅竹屋啊！同埋越南國水碗，
入去睇下先。睇嚟可以租呢度啲衫嚟影相喎，粵式嘅民族衫。幾好喎，可以免費參觀下以前嘅文化，仲有啲手信可以買下，幾正喎呢度，好 OK 喎！大家嚟到富國大世界，一定要嚟呢個越南國水館。哇，好靚啊！你睇啲紙鷂，隻隻都非常漂亮喎。原來呢個國水館裏邊啊，好多手工藝品啊！如果大家對呢度嘅工藝有興趣嘅話，不妨參觀下，同埋咧有啲手信係可以買翻屋企嘅，仲可以睇埋呢個全部用竹砌出嚟嘅屋，哇，好似巨美麗喎 ！Oh my god， 好靚啊！哇，全部都係竹一條一條拼湊出嚟，好靚咯！佢哋嘅工藝手工勁震撼咯！打個卡先。呢個富國大世界，我覺得傍晚過嚟會更加好，夜晚仲可以喺度食埋飯，睇埋燈光 show。不過我今晚飛返香港，下一次有機會再嚟吧。我嘅富國島之旅，話咁快到尾聲啦，希望大家中意我今集嘅分享。如果大家中意嘅話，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貓親英，撳個鐘仔，下次有片嘅時候你即時收看到。下次見，拜拜。